咁所以咧，而家就講呢一個成鬼日考嗰個咩政治變動、社會變動啦。咁佢嗰個政治變動咧，咁你首先都係寫翻佢嗰啲咩皇權衰落嗰啲啦。咁佢個核心咧就係講由周王話事，跟住變成咧各路諸侯自己打仗，跟住霸主喺度頂上啦。咁啊，第一個即係寫題用嘅咩皇權衰落。咁呢一個係起點嚟嘅。咁因為咧，佢嗰陣時咧個封建制度其實佢唔係話突然間你東遷咗咧就令到個風水差咗咧。咁但其實佢係成個封建制度咧，佢慢慢咧一開始係好啦，跟住佢慢慢就越嚟越衰，即係越嚟越咧佢變成佢一個害到自己冇權嘅嘢啦。咁即係成也封建，敗也封建啦。咁首先你就寫翻呢個封建制度咧，佢已經積弱，跟住咧嗰啲諸侯咧，佢又世襲啊，跟住咧又掌握呢啲軍政財大權啦。跟住咧，最後佢呢一啲，因為佢上邊咧嗰個，你可以跟翻佢嗰啲唔同嘅制度去講啦。咁因為佢話咧咩家天下，跟住同諸侯去聯姻啊，呢一啲姻親制度啦。咁佢的確嗰陣時係令到佢增加咗啲向心力噶嘛。咁但係你而家隔咗咁多年咯，咁個血緣就已經慢慢淡啦。咁所以佢嗰個離心力咧就已經係，即係你個血緣慢慢淡，離心力就重啦。咁就唔再聽呢一個天子講嘢。咁同埋咧，就係講翻上面嗰個平王東遷啦，即係佢本身其實已經前面已經積咗好多問題啦。咁但係東遷只係將呢一樣嘢去爆晒出嚟咯。即係因為佢前面咧仲係跟翻呢個封建制度嘅，即係皇帝係冇其身不正噶嘛。咁佢而家東遷咗，咪即係佢已經俾咗個機會你喺度，俾咗個把柄俾你委入咯。咁平王東遷就頭先講咗啦，就係佢嗰個範圍咧，就由方千里州變成一個落入一帶啦。咁所以咧，佢個實力係腰斬咗嘅。第二啦，就係講緊上面嗰啲有講嘅，就係俾呢一啲犬戒去攻擊佢啦。攻陷咗顢京啦，跟住佢自己個軍力就已經大傷咗。東遷咧，仲要靠阿晉同埋鄭去救駕啦，即係東遷靠諸侯救駕。跟住最後佢自己就有平王係有弑父嘅嫌疑啦，即係自爆咗宗法啦，跟住冇晒威信啦，諸侯懶得理你。即係你以前我跟你哋，因為即係我未反你住，因為我見到你仲係維持緊呢一個封建制度啦。咁你而家自己都自爆啊，做咩要理你？咁結果就係皇命唔得啦，跟住之後唔定期去朝覲啦，跟住之後由共主變成名存實亡啦，嗰啲喺我上面有講嘅。咁然後第二個咧就係講緊佢嗰個兼併同埋散氏啦。咁有啲咩例子咧？其實因為咧，你一開始咧就係即係初期啦。咁佢嗰個兼併咧，其實係即係佢有一開始一個春秋，其實係有170個國家嘅。跟住到中期咧，其實就已經得返幾十個。跟住去到後尾咧，就已經得返20幾個啦。
咁然後呢一個散氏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弒君36，亡國52啦。咁佢上位嘅方法就係靠殺老細啊，跟住之後滅自己個國家啦，跟住仲有呢一個，即係睇讀孔子嘅時候，好似見到啦，孔子係想搞一個三行噶嘛，跟住之後俾人發現咗啊嘛，咁就係因為咧，佢想幫佢維持翻禮樂制度啊嘛，咁然後佢前面咧，即係佢嗰啲卿大夫專權，佢就想幫佢奪權。三行專奴。咁就令到個宮室咧就有名無實嘅。咁佢後期係直接仲可以咩出軍啊、弒君啊呢一啲嘅，跟住之後仲發展埋呢一個三家分晉，即係講緊韓趙魏分咗晉，跟住再到呢一個田氏代齊，因為你見到上面佢分封嗰個齊根本就唔係姓田，係姓姜嘅嘛，即係佢俾家臣禪位嘅。跟住第三個咧，就係講呢一啲邊族入侵啦、中原失守呢一啲啦。咁即係因為佢東遷咗之後咧，就已經冇力去鎮守邊疆。同第一個講嘅有啲似，我都係講緊佢軍力唔夠。咁佢嗰個邊疆或者係嗰啲，應該講緊啲外族啊，呢啲咩北狄嘅乜鬼嘢咧？佢成日都喺度攻呢一啲齊國啊、晉國啊、衛國啊、宋國呢一啲咧，跟住之後連南方嘅楚人咧就已經壓埋中原，即係本身楚係嗰啲外族嗰啲野蠻佬嚟嘅，但係咧佢自己就可以即係佢靠趁呢個時候咧，就去壓住呢一個中原，咁就令到中原失守。咁所以咧呢一個係邊族入侵啦。跟住另外咧就係楚人啊，就去北進壓住中原，呢一個就係令到一個中原失守。咁以上嘅嘢咧，就導致咧，即係你見到有兼併又喺度弒君啊、亡國啊呢一啲咧，咁又見到皇權唔掂啦，咁呢個就令到咧個諸侯可以有藉口喺度扮晒嘢幫手啦，咁就有呢一個霸政興起啦。咁佢哋點樣可以借機去上位咧？就係因為咧，周室咧，佢就冇力去禁呢一個散氏啦，又喺度防唔到外族啊，又阻唔到兼併咧，咁所以佢自己咧就喺度搞啲咩尊王攘夷啦。咁佢全名咧其實係講緊啲咩尊周室啊，嗰啲咩尊周室啊，咩攘夷敵啊，咩禁散氏益兼併嗰個口號啦。雖然佢自己就唔係啦，咁但係我作為黑社會咧，淨係俾呢一啲，淨係我可以恰你，其他人冇資格恰你。咁呢一個口號咧，就令到自己咧可以借機就成為咗霸主啊！成為咗霸主之後，就代替呢一個周天子去領導諸侯啦，咁就形成咗霸政。咁就係前面講嗰啲咩去由嗰啲春秋五霸嗰啲喺度相繼稱霸呢一啲啦。咁佢講個尊周室，即係講緊咧，就係尊崇呢一個周天子係做呢一個天下共主啊，即係名義上啦。
咁但係佢咁樣講㗎嘛。跟住喺一個周室有難嘅時候咧，個霸主咧就要去號召諸侯去幫手嘅。咁佢個成效係乜嘢咧？就係令到咧周天子係有俾人尊重，一定程度嘅尊重，即係表面上都要尊重你。如果唔係咧，即係佢唔係驚你啦，係佢驚後邊嗰啲大佬。咁但係咧，其實因為人哋尊重周天子係因為諸侯，係因為呢啲霸主啊嘛。咁所以其實咧，佢嗰個霸主咧就已經係實際上已經取代咗佢嘅。跟住咧，仲要天子咧，仲要依賴霸主嘅。跟住霸主咧就借機咧就有聲望，跟住再更加霸道。咁同埋咧，呢一啲霸主佢叫人哋尊重周室，但其實佢自己咧就極少去承擔呢個朝間納貢嘅義務啊！就係佢可以逼人哋咁樣做，但係佢自己就唔會咁樣做咯。咁同埋呢一個咧，呢一個唔知係咪叫讓兒敵啊？是但啦，唔識讀啊。跟住佢主要嘅意思係講緊呢一啲團結各國咧，去抵禦呢一啲邊疆民族啊。因為周天子就冇力去搞啊嘛。咁佢有都係有正面同埋負面㗎嘛。咁佢正面咧就係講緊佢令到呢一啲外族咧就冇辦法去侵略中原。咁冇辦法侵略中原就令到呢一個中國咧依然係維持住呢一啲華夏民族嘅管治啦。咁然後唔好處又係一樣啦，就係霸主咧就借機去借呢個抵禦攻打外族咧，去強化自己自身嘅威望同埋實力咯。所以佢做嘅所有嘢咧，都係表面上係幫你，但係實際上係幫自己嘅咯。咁呢一個咁散事就係講緊呢一啲諸侯國咧，如果有內亂或者散事嘅話咧，咁呢個霸主咧就會出面調停，咁又係咁樣啦，又係變成自己係大佬啦。咁然後兼併又係一樣嘢啦，就係唔俾諸侯互相攻伐啦，跟住霸主係會幫佢制裁你嘅。咁但係佢唔俾人哋咁樣做，但係佢自己會咁樣做噶嘛。咁即係講緊。同時咧，呢一個咁散事嘅兼併係由諸侯整㗎嘛，咁即係咁樣咪違反咗封建嘅倫理，因為呢一個正常係應該由周天子咁樣做㗎嘛。咁同時咧，其實佢咁樣做咧係都冇用嘅，即係佢個散事同埋兼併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嚴重。咁同埋咧，頭先就講佢自己叫人哋咁樣做，但係佢自己唔會咁樣做噶嘛。咁所以就係講緊佢啲霸主其實佢都會兼併其他國家噶咯。咁所以佢個作用係唔明顯咯。即係其實佢最搞得最多嘢嘅係佢自己，但係佢就唔俾其他人咁樣做。即係好似講緊嗰個防毒軟件嗰個咩360咁樣，即係搞晒其他病毒，但係其實佢先係最毒嗰個咯。咁所以你就要諗下佢呢一個會唔會為咗趕走呢一啲少嘅病毒咧，而去揾呢一個360。咁所以佢個作用係完全冇乜用。
咁除此之外啦，就係講緊佢行咗一個新嘅制度嘅，即係佢哋而家已經唔搞呢一啲咩分封嘅。咁因為見到佢自己係靠呢一啲封建制度去作反攞權噶嘛，咁所以佢哋個個咧其實都係行咗呢一個郡縣制嘅，即係佢嗰個郡縣制唔係秦朝開始先至有嘅，其實佢呢個春秋就已經開始有噶啦。咁第五啦，就係講緊呢一個郡縣制嘅文雅啦。咁就係呢一個應該係講緊中央集權嘅一個 prototype 嚟嘅。咁佢有啲咩變化？就係講緊由呢一個分封啦，變成郡縣啦。咁即係變成由呢一個國君去直接派官治理嘅。咁所以咧，咁樣做咧就可以加強翻呢一個中央嘅控制，即係全部咧派出嚟嘅都係我嘅人嚟嘅。咁佢同呢一個有啲咩唔同咧？因為佢本身咧上面就會講話佢啲咩由天子去任命啊嘛，咁但係佢就係明卿先至係咁樣啫嘛。咁但係佢諸侯方面其實佢揀新嘅接班人都係由呢一個諸侯自己揀嘅，即係揀佢自己的長子啊嘛。咁所以佢唔同嘅位就係佢而家所有官同埋所有官咧都係由政府由君主去搞啦，而唔係搞呢一啲俾土地你，然後你自己去管噶嘛。咁所以咧，佢呢一個最大嘅分別就係封建咧，佢係講緊將土地分俾貴族。唔係分係封啦，應該係，即係講緊天下所有土地都係天子，所以佢係封。跟住佢係可以世襲嘅。咁而呢一個郡縣制咧，佢係唔可以世襲嘅。咁同埋佢係唔問出身嘅，我覺得都幾好啊。咁佢就係一個地方官啦，由國君任免。不問出身，然後咧咁樣做係可以點咧？咁樣就可以令到走向官僚化同埋中央集權。咁呢一個大概咧就係講緊呢一個春秋嘅政治變動啦。咁我覺得應該夠㗎啦。咁如果你講得再詳細啲咧，就係講緊佢點解走向官僚化，有咩特別咧？咁官僚化咁就係因為佢嗰陣時咧，西周嗰陣時咧就係搞呢一個，即係嗰陣時西周同埋春秋初期咧都係搞呢一個咩世卿世禄制嘅。咁樣咧，由呢一啲春秋末年啦，即係呢一個即係一開始其實都係搞世卿世禄啦。咁然後走到去春秋末年之後咧，佢就已經有啲諸侯國去改呢一個封祿制度嘅。咁樣咧就令到啲平民咧其實係可以去做官嘅咯，即係喺平民嗰度選拔官才啦，咁咪選拔人才任官啦。咁所以呢個官僚制就取代咗呢一個世卿世禄制啦。咁佢個官僚制其實係做乜嘢咧？咁其實佢咧係搞呢一個分開呢一個文官同埋武官嘅。咁分開咗佢呢一個咧，咁有咩用咧？就係因為你本身搞呢一啲世卿世禄，即係分地俾啲貴族啊，或者係乜嘢咧？咁佢係軍政財全部自己獨攬嘅。咁但係文官同武官咧，就係佢呢一個用途係分開嘅。咁佢就可以避免佢哋獨攬大權啦。咁就形成咗呢一個中央集權嘅。咁我大概咧就已經係講到咁多啦。咁嗰個政治變動啦，咁有冇咧咩漏咧？咁如果係講得呢一啲嘅話，應該仲可以講得一樣嘢，就係講緊變法咯，即係。本身去行嗰啲係禮樂㗎嘛，咁而去到春秋開始咧就已經搞呢一啲變化，即係
令到自己爭霸成功，就喺度改內政改革啦，即係佢哋會變成呢啲法家啊，或者係富國強兵嗰啲咯。咁啊可以寫翻咧就係變法，就係例如咧就係嗰個齊桓公咧就用呢個管仲啦，就去搞呢啲變法運動啦。咁仲有我最鍾意嘅商鞅啦，即係阿秦孝公成商鞅。咁佢哋係搞呢一啲咩去富國強兵啊、發展農業啊、重農抑商嗰啲之後嗰啲啦。咁當中咧就係呢一啲咧商鞅嘅法家變法咧，就去影響咗之後秦國去統一天下，或者係成個秦國咧，佢都係用緊嗰樣嘢去管治國家嘅。咁跟住咧就可以講呢一個政治變動啦。咁其實係政治變動同呢一個春秋嘅變動其實都差唔多。咁又係講緊啲變法嗰啲啦，咁就係講緊阿商鞅嗰啲啦。咁商鞅雖然係春秋人，但係佢影響到秦國嗰啲啊嘛。咁佢有咩？首先寫翻戰國嘅政治變動啦，就係講緊佢呢個周王就已經俾人邊緣化，即係你講緊戰國，其實你就已經唔會諗起周噶啦。但係佢嗰陣時喺戰國前中期，佢甚至係佢係臨尾先至俾人收皮咯，所以佢係俾人邊緣化，已經冇晒存在感噶啦。咁個個國家都係 all in 富國強兵啊，跟住搞咩變法啊、郡縣啊、官僚制啊，跟住喺度搞啲大規模戰爭啦。咁所以咧，你第一個咧戰國啲咩政治嘅變動咧，就係呢一個周室已經名存實亡。雖然佢春秋就已經係名存實亡啦，咁但係佢春秋其實都仲有少少嘢，即係嗰啲春秋霸主都要扮晒嘢，就話我要轉周室啦。但係而家咧就已經係當你冇到噶啦。即係佢本身春秋已經係王名唔掂啦，即係去到戰國咧，嗰啲人直接喺度稱王噶啦。首先咧就係諸侯直接稱王啦。咁有邊啲係稱王咧？咁開頭一開始稱王嗰幾個就係咧三家分晉嗰三個啦，即係韓趙魏喺度開頭自己稱王啦。咁其實佢有，我覺得佢印象中佢嘅觸發點就係咧，韓趙魏分晉，三家分晉之後咧，佢再叫周室咧去認自己係其中一個諸侯啊嗰啲，即係亦去承認佢政權嘅合法性。咁開始就已經去到戰國嘅時候啦。咁同埋咧，佢自己個地盤就已經越嚟越細。咁有陣時咧，仲要靠列國去供養，即係我印象中佢好似係問咧，唔知邊個國家去問佢借錢去幫佢搞喪禮添。咁跟住就令到佢喺即係佢喺秦國就嚟滅晒之前咧，就滅埋呢一個東周。不過佢就已經冇乜存在感㗎啦。咁第二個啦，就係講緊變法啦，即係講緊各個國家嘅變法盛行啦。咁有啲咩內容咧？就係講緊啲咩？因為佢個長期混戰啦，咁所以你唔變法咧，你就係死嗰個，即係你仲喺度搞呢啲咩禮樂互相尊重咧，咁你就等死啦。咁所以佢大多數就係會做嘅，即係佢成個大方向啦。通常就係講緊啲咩廢咗啲咩井田嗰啲啦，跟住仲有啲咩承認私有地。仲有去重農抑商咧，呢個重農抑商係非常之法家嘅味。咁同埋仲有搞呢啲咩軍功爵制啦，即係你用你嘅封爵啊去上位咧，就係靠你自己打仗。咁樣咧就去刺激呢一個積極性。
咁咁樣做咧，仲有講緊佢嗰個行政嗰啲咧，即係佢係唔再俾啲貴族去干預嘅，即係做嘅所有立法啊或者乜鬼咧，佢全部都係由呢啲官府去統一進行嘅。咁樣嘅結果咧，其實就係令到呢一個國家嘅軍政財咧，都已經係大為提升啦。咁就為佢哋嘅兼併做一個條件嘅。咁第二啦，就係講緊，即係呢個唔係第二、第三，就係講緊佢嗰啲咩官僚制度去興起咗啦，即係上面講嗰啲啦，即係由春秋嘅初期嘅，由西周春秋初期嘅世卿世祿制啦，變成而家嘅官僚制啦。就係頭先講嘅，由去睇你血緣出身先至可以轉為才能同埋公職啦。咁即係佢由睇你血緣同埋出身咧，跟住而家又轉成而家睇你個才能同埋公職。咁即係講緊啲平民啊士人咧，就可以透過呢啲仕途去上位嘅。咁然後佢哋又係由君主直接任免啊，同埋隨時我睇你唔順眼就可以罷走你啦。咁所以咧就令到佢哋非常之去即係相對地去忠誠啦，去為中央集權去服務嘅。咁同埋講緊啦，又係一樣啦，講緊咩郡縣制普及啦。咁佢本身上面講嘅郡縣制，講緊佢係萌芽啫，即係有啲國家係開始已經咁樣做，但係而家咧就係郡縣制基本上係大多數嘅應該係強國咧，都係用呢一個郡縣制去取代咗封國嘅，即係由萌芽變成普及啊！咁樣做咧，其實係講緊佢啲戰國嘅強國就係用佢哋啦，就又係用地方官去直接去委派啦，即係冇世襲啦。然後咧，嗰啲咩收稅啊、徵兵啊、審判權，全部都歸晒中央統一去掌控嘅。咁樣咧，其實都係有啲嚟，就係講緊你而家個個都係用呢一啲郡縣制啦。咁即係之後秦始皇統一天下之後咧，咁就可以好方便咁樣令到將呢個郡縣制去推動喺全國，因為佢已經慣咗啦。咁同埋啦，第五啦就係講緊呢一個戰爭嘅規模去擴大咗。咁嗰陣時一開始春秋嗰時仲係有翻少少嘅禮儀啦，咁但係而家係直接我直接去屠殺佢，即係春秋係講緊啲諸侯互毆啊、會盟啊嗰啲啦，咁戰國係直接去職業化去屠殺你哋嘅。咁佢哋有啲咩咧？就係講緊有大規模嘅步兵，跟住仲有呢啲騎兵嘅軍隊。咁樣咧就可以去配合翻呢啲堅固嘅城防同埋長城去防線啦。咁佢嗰個目標咧就係由爭霸變成直接滅國。即係本身春秋係講緊我要做大佬，我要話事，咁而家就直接係話我要直接滅咗你，我消失。
咁就係唔係輸一場，而係你一輸咗你就死㗎啦。咁而家呢一個政治方面就已經講咗啦，咁去到呢一個社會變動啦。